咁有一次我喺街上面見到個婆婆，兩隻手都拎住啲好重嘅嘢。我冇記錯，佢其中一隻手係拎住一袋米嘅。咁我見佢真係好吃力咯，一個普通人都吃力啦，拎住袋米咁重，係咪先？咁跟住我咪同婆婆講，我話我幫你拎咁一袋啦，咁樣。咁點知個婆婆佢就好開心咁同我講，佢話你咁樣幫我拎咁一大袋咧，我唔使咁重啦，真係仲開心過你送啲金俾我啊，咁樣。佢真係咁同我講。即係其實只係付出好少咯，咁已經係唔好講話幫唔幫到人啦，起碼你氹到個老人家我開心，你自己都開心啦，係咪？我仲送咗佢上樓添，咁啊婆婆請我入去屋企坐，咁我就話唔使啦咁樣。另外一次比較難忘嘅事情就係，我記得有一次我去睇醫生。等候嘅期間呢，咁就有個婆婆嚟咗，唔知點解佢當其時呢，就係咁成個人喺度震咯，不停咁樣震咯，即係好似好驚咁樣咯。我就行埋去問婆婆，話婆婆你發生咩事啊？你做咩係咁個人喺度震啊？跟住佢同我講，佢話佢頭先出嚟睇醫生之前，佢就喺唔知係浴室定係洗手間嗰度先啊跌倒，喺屋企得佢一個人住嘅啫。咁佢話老人家咁樣跌親好危險噶嘛，咁所以佢真係沿途到坐低喺睇醫生期間，佢都仲未驚，原來佢成個人都喺度震咯，見到都好唔安樂啦。其實我又冇咩幫到佢喎，咁我覺得開解下婆婆咯，安慰婆婆咯，即係等佢，我叫佢話我話而家冇事噶啦，你唔好咁擔心啦，唔使咁驚啦，婆婆係啦，即係你鎮定啲，慢慢平復落嚟，冇問題噶，咁即係同佢開解佢咯，同佢傾下其他嘢，等佢分散下視線咯。我就送婆婆返屋企啦，佢都係住即係喺個診所附近，就送佢返到上樓啦。咁介紹下佢屋企啊，啲擺設啦咁樣咯。我都逗留咗一陣，我就離開咗佢屋企啦。